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個視頻呢，我係分析李家超嘅八字同埋佢個生平嘅。李家超1957年12月7號出世，咁佢1977年21歲呢，就入咗我哋嘅皇家香港警察，咁直到2010年出任咗我哋嘅警務處副處長。2012年獲聘為我哋嘅保安局副局長。2017年晉升為我哋嘅保安局局長。2021年呢，接任做我哋嘅政務司司長喎。咁2022年佢參選我哋嘅特區行政長官嘅選舉，當選為我哋第6任嘅特首啦。咁人生最高峰係2022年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睇李家超嘅八字啊。李家超嘅八字係丁酉年辛亥月癸丑日己未時。呢個時辰係我喺網上面睇唔同嘅師傅，佢哋評論李家超嘅八字時都係用己未時嘅。咁八字呢，我會採用六命生嚟算嘅。好啦，丁火天干啦，丁火連住呢個天干，我會睇下有冇祿啦。咁佢冇祿嘅喎，咁丁火夠唔夠身強呢？唔夠身強嘅，地支冇火，冇強冇根，一啲都唔旺嘅。咁天干呢，有冇幫身啊？己亥申，己土癸水辛金都冇，都幫唔到身嘅。所以佢個丁火一啲都冇根啊，又唔夠旺啊，所以佢呢個丁火啊，一定要靠歲運幫身先會行好運嘅。命支咧就有金啦，有金我哋用見到係亥水啦、丑未土啦，咁呢三個咧都係變成一個梟印同傷官嘅，都係凶神嚟嘅。咁納音啦，我亦見到生下火啦、叉粉金啦、桑陀木啦、天上火，咁即係有火木幫身，咁啊見到叉粉金就克金，就為財嘅。咁所以呢個納音格局都唔錯嘅喎。另外咧，你睇到啦，丁火又弱啊嘛，咁都係用納音呢個火咧幫身嘅。咁另外納音有個格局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佢係有貴人嘅。丁火啦，見兩個貴人啦，一個雞同豬啊。咁啊，兩個之間又拱出一個戌火咧，戌火咧係丁火嘅印符嚟嘅，所以我哋叫做貴人拱印嘅。咁丁酉火咧，呢個生肖火啦，就見到時支時柱喺個天上火，所以喺納音格局嚟講咧，係一個叫做超凡入聖嘅格局，大家自己可以查翻嘅。如果用六命生嚟講啦，咁首先有唔好嘅地方啦，丁火啊唔夠強啦，咁命咧又唔夠好啦，所以嘅納音咧格局啊係幫到身啦，又有吉格啦，所以佢後天係好過先天嘅。咁啊用子平評論嘅話咧，咁用日柱啦。咁啊，日干係癸水啦，癸水見亥月就係劫財格。咁劫財格，我哋要睇翻其他天干有啲乜嘢去睇翻個格局嘅。咁啊，天干有梟神啦，七殺生梟神啦。咁七殺生梟神咧就唔成格嘅，唔係一個格局嚟嘅。咁啊，梟神咧係一個凶神，佢咧最喜歡有財破啦，
咁所以咧佢一定會變成一個財破印格。咁梟神透光嘅時候，我哋都需要身要強嘅喎，身強加上有財，先會一個成格，先係一個好格嚟嘅。咁癸水梗係身強啦，有丑呢個陽印啦，咁亥水就幫身啦。咁其實最弱嘅地方就丁火，丁火冇根嘅。咁所以要運氣嘅話咧，一定要行火地嘅。咁所以咧，佢最好嘅大運咧，都係喺入火地之後啦，就南方運嘅，就子午未呢三個大運啦，一定係好運嚟噶啦。子午未呢三個大運。咁我哋睇翻由佢97啊，已經升職噶啦，去到07啊，都一路行緊一個都係升職，呢啲運都係升緊職嘅運嚟嘅，做到副處長噶啦，丙午。咁由2012年咧，又轉翻做去到保安局副局長喎。咁你睇翻我呢個評佢點解啦？我唔多解釋啦，大家有問題再問啦。咁去到2019年啦，2019年就歲運天克地沖，咁一年就我都唔係好想評論啦，大家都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2021年2年之後，佢係晉升為政務司司長嘅。呢個運呢都係好運啦，但係天干嚟講係蝕身嘅。咁辛丑流年就克住個月木，咁梟印奪食，個蝕身呢個情況咧就去咗噶啦。所以靠住呢個梟印奪食咧，佢成為咗政務司司長啊。咁到乙子運嘅壬寅年啦，佢係成為咗我哋嘅特首啦，去選舉啦，係咪？就呢個流年咧，就係壬水喎，壬水出江嘅。咁佢引動到咧就係亥水啦，喺呢個原局嘅亥水啦。咁亥水咧同加上壬寅呢個流年壬亥中嘅甲木，就會去咗合住嘅丑未入邊嘅己土七煞，咁令到呢個時上偏官嘅格局咧變清嘅，就成格。其實喺呢個運同埋流年嚟講咧，就因為呢啲事情啊，呢幾個字啊，令到格局變清，所以成為咗我哋嘅特首。好啦，再論翻25、26、27年啦，大家睇到嘅話咧，就乙巳年就空啦，丙午咧就去咗梟神嘅，就吉，但係咧七煞宮身，所以咧空中有吉。甲辰運就2027年去咗變咗做甲辰運，財星係衰弱嘅，宮煞運雜，加上係壬水冇地。所以咧，佢因個流年丁未流年咧，會有退官嘅象嘅。好啦，大家有咩問題可以再問我嘅。拜拜。